Lose the label, grab some gram。係啊，其實我覺得攝影歷史由而家差唔多近200年嘅攝影歷史啦。咁其實喺一路落嚟，我都覺得攝影係一個比較上面係一啲男性主導嘅一個工作方式啦。咁同埋好多而家我見到喺香港嘅一啲藝術攝影展或者係一啲photography 嘅 festival 咧，都係比較上面 binary 好多咯。我比較少見到啲真係而家嚟講係一啲好當代嘅一啲non-binary 嘅 image 喺一個international 喺香港嚟講嘅一啲攝影展裏邊。咁所以就因為咁咧，而我所以就會構思緊一個，我哋可唔可以用 fashion photography 去將呢一個議題再展示出嚟咧，或者俾多啲人見到呢啲嘢咧。咁首先我哋揀咗一個比較特別嘅地方，佢係一個Asian 酒店嘅一個 car park。咁喺呢個 car park 咧，其實佢唔係 exactly 一個 car park，佢係一個中途嘅，譬如俾人落車、俾人上車嘅地方。咁亦都係佢好多電梯嘅位嚟，即係每一個喺度居住嘅旅客啦，佢哋都會經過呢一個位嘅。咁呢個位咧係屬於一個 transitional space， 變咗佢係有一個好似係室外，但係又唔係室外，室內又唔係全室內嘅一個地方。咁我覺得呢一個咁樣嘅好唔係一個好特定嘅一個地方去展示呢一啲未必係一個好 binary 嘅 image， 我覺得係一個俾一個好得意嘅一個迴響啊，一個 echo 咁樣樣。即係通常咧 gallery 就已經有晒 spotlight 啊，有晒啲 lighting 啊，咁就好簡單個 hanging。但因為今次咧，我哋係一個 non-gallery space 啦，係一個 transitional space 啦。咁而家佢有好多唔同嘅 lighting， 亦都有好多地方好暗嘅。咁所以我哋就喺度諗話點樣可以將呢個地方又用一個比較簡單啲嘅方法去 light up 佢咧。咁所以我哋諗咗用 light boxes 去做嗰個installation。咁 light boxes 有個好處咧，就係我哋將個燈光嗰個 direction 調轉啦。通常就係你有個相，跟住啲光照落去啦。但係 light box 有個好處咧，就係啲光係喺個相嗰度滲出嚟。咁我覺得呢一個 direction 同埋呢一個 in a way 呢個 idea 我覺得幾好嘅。一來佢可以 sort out 咗一啲暗嘅地方，我哋可以睇到啦；二來係一個 light source 嚟嘅。咁所以我覺得，如果你睇到個 light source 咧，係一個好 hopeful 嘅一個 idea 嚟嘅，即係話我見到個光，literally 我見到個光啦已經。咁我希望呢樣嘢都係可以係變咗係 part of 嗰個installation 嘅一個 concept。變外牆真係 face to the public 嘅一個 space， 佢本來係擺佢哋自己即係 in-house 嘅 poster， 而家佢哋都可以俾我哋用嚟做埋展覽嘅其中一部分。咁呢個係我最想做嘅，就係因為我覺得 non-binary 嘅 image 係應該 go public。點解我唔用佢嗰個 gallery space 咧？就因為我覺得我想啲嘢係再 go public 啲，即係等多啲人可以見到，同埋佢唔需要一定要去 gallery 特定嘅地方，佢經過佢都可以見到。咁同埋係24 hours。好，咁一定要講 Renhan 啦。Renhan 係一個國內嘅一個攝影師，佢係2017年就自殺死咗嘅。咁佢嘅作品其實喺國內而家都係有一啲地方都係禁唔俾展示出嚟啦。咁咁啱我係因為識到佢一個朋友，就以前都係佢一個模特兒嚟嘅。咁就話佢仲有啲佢嘅相可以提供俾我哋嘅咁樣樣。咁呢個我覺得係個好特別嘅，因為 Renhan 嘅相咧，佢好多時都係冇着衫㗎啦，啲人大部分都係裸體。咁但係佢嘅亦都係一個好出名嘅一個時裝攝影師，因為好多時裝品牌都揾佢做嘢嘅。咁亦都係一個好可惜嘅，就因為佢已經唔喺度啦。咁但係佢嘅作品，我覺得到而家睇嘅，就或者對新嘅一個 generation 嘅人都應該有好多啟發咯。咁同埋佢 project 緊一個好好嘅 energy， 就係話我哋係可以用一啲好隨意嘅嘢、好簡單嘅嘢，而去 create 一啲好議題上面好複雜嘅一啲議題嘅照片出嚟咁樣樣。咁所以呢個我覺得一定要提㗎啦。
咁另外我亦都想提嘅就係，譬如我哋香港有一個女嘅時裝攝影師叫梁武啦。咁梁武其實佢係我一直都有睇佢嘅作品嘅。咁但係我反而中意佢影一啲譬如未必係同時裝有關嘅嘢。咁所以今次佢俾咗四張相我哋，係一個系列，佢係同一個 performance group 去做嘅一個 work 嚟嘅，which is very interesting， 係一啲人體嘅堆砌嘅 pattern 出嚟。咁我覺得嗰樣嘢都係我好似係未見過佢 publish 過呢啲相嘅嚇。咁我覺得呢一個對我嚟講係一個好 interesting 嘅一個 collaboration， 一個 fashion photographer 同一個performance group 嘅人一齊去做一啲 work 出嚟，我覺得係一個幾好嘅作品咯。咁其實我哋而家好多時都講non-binary 啊，或者係咩係一個新嘅一個 terms 啊咁樣。咁但係其實我覺得對我嚟講最好嘅連 non-binary 都冇埋咯，因為我哋唔需要任何 label 去俾我哋去話我哋係啲咩嘢。我覺得有時真係我哋唔係好需要太過顧呢一啲咁樣嘅 label， 而係我哋真係應該去點樣去 accept 我哋自己，亦都 accept 人哋咯。因為其實最主要，我覺得好多問題出現咧，就係因為我哋有啲人係唔係好想見到有啲唔同嘅嘢發生，咁而佢哋因為咁而覺得係被威脅，或者佢哋覺得咁樣係對佢哋講係唔應該。咁但係其實好多時呢啲嘢，你 go beyond 咗，其實嗰啲嘢係冇問題嘅。係啊，即係譬如一啲人去着咩衫，其實對你係冇影響噶嘛。咁點解因為一啲人着啲唔同嘅衫，你會係攻擊佢啊，或者你會覺得佢係一個壞人啊咁樣咧？咁所以我覺得對我嚟講，如果可以將 non-binary 都 erase 埋咧，就更加好啦。因為我哋唔需要再有呢啲 label。而家有啲叫 gender queer， 就變咗你唔需要 he she they them， 你已經即係 everything is one 咁樣。咁所以我覺得係好嘅，有呢啲 vocabulary 新嘅 term 就係好，因為嗰啲係會幫我哋去釐清究竟我係點嘅咧個人，但係我未必淨係屬於呢一樣嘢咯，因為每個人都喺度改變緊嘅。所以其實我哋話 gender fluid 嗰個意思，我覺得好好嘅，就係話其實我哋可能呢個 moment 呢一分鐘我哋係比較上面男性啲，但係下一個 moment 我哋可以係好女性㗎。咁同埋我哋每個人都係好似呢一個 symbol 咁樣，都係有男同埋有女嘅一面。無論你係咩 gender， 你係咩 sexual orientation， 但係我哋覺得你應該 identify 自己 as both， 唔應該淨係得一個 gender 咯。